我好撚紅啊！我而家揸住啊，屌你尾我蝕啊！個客有着數啊，我唔能夠傻個客啊！屌你尾出埋啲咁嘅陰濕招，懟撚咗隔離一個下巴底咁樣，將自己嘅本性表露無遺，個客又唔高興，咁你真係嫌我 product 啦！你12個都嫌啦，最撚嫌棄嗰個就係揸住我 product 嗰個㗎啦。咁所以個客人都冇辦法用 contract 去列明邊一個要揸住，邊一個唔揸。佢連叫12個人每個人揸住一盒嚟影個 group shot，佢都做唔到啦。抽一條好簽，咁你咪順緣咯，將個逆緣化作順緣。你哋11個笑我啊嘛，我就用盡最燦爛嘅笑容，就揸住佢，好撚高興。有張咁嘅相，另外11個咁嫌棄，係得你一個係咁落力。我保證其他 product、其他商家、其他嘅經理人好，或者同行，或者起碼我呢個 mean 嘅人，面中之霸，我對呢個人都會有好大嘅好感。我覺得佢好識做人，識大體，受人錢財替人消災。哪怕對方係俾1蚊你都好，你岌頭做嘅話，你就要做好啲，你做最好。你又冇本事抌低個盒，你又冇本事唔接，搞成而家咁咯，俾我屌咗46分鐘咯。